Hello， 大家好，我係 Annie 啊。今日係5月9號，咁啊，今日想同大家剝下花生。點解呢？因為頭先咧喺度 look Facebook， 咦，突然間見到一個咁熟口面嘅警察，跟住上咗報紙嘅咁啊，睇下，原來咧就係尋日啱啱發生嘅一單嘢啦。咁啊，今日就被廣傳啦。咁啊，話説咧，尋日5月8號朝頭早咧，就有個警察啦喺佐敦谷嗰度咧就即係執行呢一個交通條例啦，就係有個車咧就喺雙黃線嗰度停咗。咁啊，如果大家揸開車咧，都知道雙黃線係唔可以停車嘅。OK， 唔係話泊車。咁佢條片咧就因為咧呢一個光頭佬啦嚇，即係喺網上有好多形容詞，好笑。其中一個最貼切就係光頭佬嚇。咁啊，佢嘅身份咧陣間先講嚇。咁光頭佬咧就口聲聲就即係娘親前，即係人哋個娘親前，人哋個娘親後咁樣。咁啊，令到呢個警察咧就好嬲咁。即係當然啦，即係警察都冇喺度回敬翻佢嘅，因為始終係呢一個着住制服啦，係咪先？即係同埋警察人員係都唔應該嘅。咁啊，因為咧，其實我都識呢一位警察嘅，咁我自己都知道佢係好斯文嘅，同埋係好孝順。咁啊，所以咧，我都知道人哋一觸發到佢娘親嘅時候咧，佢就好嬲，真係好嬲。咁啊，我都聽咗好幾次，因為即係大家都快來快語咁樣。咁而呢一位光頭佬亦都係問候咗佢娘親好多次嘅。咁啊，直至到最尾咧，其實最尾呢一條片嚇，即係我都喺網上嗰度鬧翻嚟。咁啊，最尾先係彩蛋，點解呢？因為咧得到好多市民支持，就即係一齊即係鬧翻呢個光頭佬咁樣，即係取翻個公道咁啊！光頭佬先好不爽咁樣就攞咗呢一個告票就走啦咁啊！大家一齊嚟剝下花生先。停留，你話你老母話我老母，我最緊都係佢阻住我，公緊係咪公緊？我冇泊到車啊！呢個咩嚟㗎？唔到㗎！呢個咩嚟嘅？即係話食到咩啊？我邊架車喺度？我收食到咩啊？你邊度考到幾架車牌？我行唔到啊嘛！行唔到你就擺喺度啊！得我擺行到，你得我擺，我俾你老母啊！我隻制服嘅，你可以話警察，你可以話叫我，唔代表你俾你侮辱嘅。我有冇侮辱你？你侮辱我老母啊嘛？唔係你侮辱我，我話乜生我嘅？點啊？告係告㗎啦，我咪講咩你老母啫？小學雞咁樣成個，你考個筆試㗎嘛？考個老師，即係我成日做咩㗎？話俾人聽啦！考機要睇啊，考筆試，30幾年40年前啦，咁你咪應該知咯。考筆試，今日係咯，你考筆試㗎嘛？你叫我考過啦，講真。咁你真要考過啊？咁你真要考過，我相信我試過行咗你可以買嘅，包買嘛？包費啊你！我梗係包費㗎，佢點告你啊？你叫話香港政府叫我再考過啦，你有冇？嗱，唔好再講老母啦！我又講啦，又講啦，你老母！嗱，而家可能點？其實佢就係如威就講你老母，你有可能今日都同今日你話佢錢，但我睇個會拉嚟，信唔信試下？你講啦，講一次，我唔想想試下喎。咁你覺得你老母啦？你威嘢，被告完啦！我邊有泊過車啊？我冇離開啦，即係未熄個火。唔俾你認同啊！咩叫泊車？唔係識呢個叫泊車啊，停車啊！我淨係上藍紅燈海賣機，同你講嘅使嚟，你唔使啊嘛！所以我說做咩啊？唔可以停留啊嘛！我呢仲考過40年前我筆試同考老師，你睇我有冇追40年前啊？唔知喎。哦，講粗口，講粗口，唔得我啊！拉佢，講粗口喎，拉佢啦！我對住你啊！我對你啊！你對人啊！你快拉佢啦！講粗口，講第3次啊！係咯，我想我唔係對住你啊！你唔係，我試學緊㗎。我試下我啦，我睇過係講心啦。係啊，你對住人哋都唔應該啊！係啊，仲講粗口？你講粗口嚟快譜啊！唔該位，唔該兩位。唔使，快譜啊！一個人，你唔專一做人哋撞死，用粗口即係話你唔啱，呢個係一定係㗎啦。又粗口，你係講粗口，咁你文化咯，人哋講粗口，你講粗口，點解你啊走啦開車？我冇人講喎，知錯錯。
咁啊，睇完呢一條片咧，大家係咪都好支持啊？嚇，好支持我哋嘅警察嚴正執法，同埋即係背後，我其實真係要俾啲掌聲我哋嘅香港市民，係啦。咁我喺背後咧，亦都係非常之支持我哋呢一個警察啦，即係覺得，喂，你已經犯咗法㗎啦，但係點解仲喺度惡人先告狀？係咪？即係唔係惡你就唔使俾人告㗎啦嘛？係咪？明明係雙黃線停車唔啱，佢仲喺度拗響，我冇停車，我冇，唔係，佢話我冇泊車，好笑。跟住個警察話：嚇，呢個唔係車嚟嘅咩？呢架咩嚟嘅？即係你明明停咗車，跟住你死撐，我冇熄火啊！喂，一定要熄咗火先告得你㗎。依家你停車都唔得㗎，係嘛？即係我哋揸慣車就知㗎啦。有陣時明嘅，即係香港路比較少啦，車比較多啦，有陣時可能停一停。咁通常警察咧，見到你都唔會即時即係票控你嘅，通常都係我走啦，咁好人咁樣趕下你，咁啊通常唔好意思咁咪走啦，係咪？大佬你做咗虧心事，仲喺度惡人先告狀。即係我相信呢條片大家睇到好不爽嘅就係，喂，你明明真係惡人先告狀喎。好啦，如果大家再知道佢嘅背景，你就會更加嬲。點解一個咁樣背景嘅人都仲可以咁惡人先告狀？嗱，唔係我起佢底，係網上已經流傳晒㗎啦。咁我就睇一睇啦，係啦。咁我都唔開佢名啦，係咪？呢個咧就係一個醫生嚟嘅，姓馮嘅。係一個馮醫生，我哋簡稱佢做馮醫生啦，好冇？咁呢個馮醫生咧就喺一個公營機構，喺一個公營醫院嘅康復部嗰度做嘅。好啦，公營咁就即係屬於醫管局噶啦，係咪？咁啊，所以呢一條片一出咗之後咧，而大家又知道佢個背景之後咧，都好嬲，真係一定要即係向呢一個醫管局嗰度咧，我諗應該已經有好多人投訴咗㗎啦，係啦，咁啊小妹就想用呢一個公眾嘅輿論壓力啦，去令到呢一個醫管局去檢討下呢一單嘢。點解一個醫生可以公然做出一啲咁失德嘅行為？係啦，咁即係如果你係普通一個市民，甚至乎一個粗人，我哋會OK 啦，即係粗人，但係你係一個醫生嚟嘅。係啊，如果你係一個醫生，你依然都可以唔止一次喎，唔係一句喎，係好長嘅喎條片。其實中間已經 cut 咗好多嘅，佢原片係仲長啊。不過呢一條片係 cut 短咗嘅啫，即係睇到尾，大家喺後面剝花生嗰紮市民都即係支持唔住啦，就一齊就話你走啦，如果唔係你再講抄告你啊，拉你啦，即係已經係慫恿阿 Sir 拉佢啊，係嘛？即係呢個非常之好開心樂見到我哋嘅市民咧係咁正義，係啦。咁啊想講翻呢一個馮醫生啦，就喺呢個公營醫院機構嗰度做，可以作出呢一個行為，我諗佢都想提早退休噶啦，應該係啦。咁啊睇佢個樣嚇，佢自己都話我30-40年前考牌噶啦，應該都唔細噶啦，係嘛？咁啊醫管局應該都可以考慮下，俾一個聆訊佢，睇下係咪想提早退休咯？係啦，如果係嘅話，成全佢都唔差嘅。咁啊，另外一首咧就喺YouTube 嗰度見到一條片啊，原來係訪問佢嘅，就係呢一個2年前啦，大概2年前呢一個文理書院60週年慶典，可能文理書院咧就以為佢係一個即係驕傲啦，就訪問咗佢啦。咁啊，估唔到今日咧就爆出單咁嘅嘢。咁我亦都喺呢條片樓下咧，亦都睇到好多留言啊，就係話哇，即係你嘅文質彬彬嚇，你嘅文化原來就係用粗口問候人係嘛？咁我相信即係文理書院會唔會以佢為初為傲，跟住為恥咧，我就唔知啦。咁所以咧，其實我亦都講咗好多年咧，香港咧就係要立呢個辱警法，真係講到我口都臭噶啦，我都唔知點解香港有咩問題係由19年係啦，佢哋咁樣對啲警察。你知啦，唔止鬧咁緊啦，打埋添啦，係咪？又打，跟住又開槍，跟住又斬，跟住又戒頸，又淋強水，咩都齊。鬧就係已經閒事啦，但係我覺得 at least 應該要立翻條辱警法。當警察執法嘅時候咧，好多時都會俾人用粗口問候。咁啊，所以咧，其實辱警法咧，由19年我講到口都臭啦，唔知點解到依家都立唔到。係啦，我都好想知道有咩問題。點解台灣有香港冇係啦？或者好多國家都有，香港立唔到？
我真係覺得好奇怪，即係立條獄警法有幾難呢？係咪？咁如果你有獄警法之後嘅話，就唔會出現呢啲咁嘅情況。即係起碼警察可以好有尊嚴咁樣去執法，我覺得呢個係正常嘅。咁當然警察亦都唔可以講粗口鬧翻市民啦，呢個係相對嘅。但係依家呢個情況就係，哇，好似市民就可以暢所欲言咁樣用粗口問候我哋嘅警察，但係我哋嘅警察反而又唔可以用粗口問候翻佢，啱唔啱先？呢個好唔啱。咁啊，所以亦都希望當局咧積極考慮呢個獄警法啦，亦都希望我哋嘅醫管局咧可以積極考慮去睇下點樣處理呢一個馮醫生啦。鍾意呢一條片嘅，幫我廣傳俾你身邊嘅人，等大家都可以加多啲輿論壓力，令到政府可以速立呢個獄警法同埋呢一個醫管局咧快啲去處理一下呢一個馮醫生，好嘛？下次見。